1分鐘睇樓團，天龍海景 A。搭部私人 lift 到達咗23樓啦，入門右轉直入大廚房啊，三邊廚房任你洗啊，再入啲呢，就係連埋廁所嘅工作室啦。出邊係有露台嘅，睇到出邊嘅環境唔差噶吓。一個屈尾十呢，翻出去大廳啦，企到出去騎樓嗰度啦，其實你一聲呢，就已經可以望洋興嘆噶啦。好，右轉第一個門口就係第一間房噶啦，你嚟睄下個海景先係咪？好啦，接住落嚟呢，我哋出門口左轉入大直路走廊，第一間房就係士多房嚟嘅。好，跟住擰轉身啦，我哋會見到嘅就係花灑啦、廁所啦同埋洗手盆啊，呢個靚仔廁所嚟嘅。好啦，走廊行到盡頭，左手邊係主人房㗎，跟住喺裏面你會見到有個套廁啦，係有浴缸同埋企缸嘅。好，跟住仲有個玻璃衣櫃啦。好，其中一個最大嘅賣點就係主人房係可以見到個無敵海景嘅，一瞓醒就俾你見到個海景㗎啦。好，行翻轉頭另外一邊呢個就係客房啦。佢係睇唔到海景嘅，但係佢個景都係唔曳㗎嚇。好啦，咁呢層樓呢就已經睇晒㗎啦，3個房3個廁所嘅。想知多啲嘅，隨時可以聯絡我爹兩句㗎。